咁我哋第4 part 媒體啦，我哋打開 WordPress 後台先。咁媒體嘅作用呢，預覽和編輯媒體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媒體嘅內容啦。我哋目前只有3個圖片。咁我哋編輯就好似我哋睇入到去佢個詳細內容啦。然後我哋想刪除嘅啦，就永久刪除。咁我哋就確定就刪除咗啦。但係我哋想新增，亦都可以撳呢度，或者快捷鍵呢一度新增一張媒體呢度。新增媒體就好似我哋設定文章特色圖一樣，撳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嘅功能都係將一張媒體，例如圖片、視頻，新增到我哋嘅 WordPress 後台嘅數據庫入邊。咁我哋新增完嘅時候咧，就係為咗日後我哋可以設定文章特色圖或者引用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從媒體庫選取啦。